好，大家晚上好啊！咁啊，最後呢一堂啦。咁啊，最後呢一堂咧就係一個比較，我覺得係一個好基本嘅課堂嚟嘅。但係咧又係將我以前一啲教過幾堂嘅嘢咧，就濃縮做一堂。不過咧就我相信有啲人咧應該大家都有學過查經啦。咁但係咧查經或者叫做其實去到真係釋經嘅呢個部分咧，其實我相信大家都有啲困難。咁所以咧就好想分享少少心得啦。咁今堂係咁樣嘅進路嘅，所以同埋都係將我哋之前讀過嘅咁多即係呢10堂嘅嘢咧，做一個約莫有個整合咁樣啦，讓到我哋咧翻到去我哋每一次去查經啦、去睇聖經嘅時候咧，我哋有多少少嘅嗰種深度去到睇咧，其實一段經文可能會出現嘅一啲問題喺邊度。好，咁咧就我哋開始之前，我哋一齊祈禱啊！天父，我哋多謝你，你俾我哋咧喺呢10個禮拜嘅入邊咧，我哋能夠喺經文喺上帝你嘅話語嘅形成，同埋佢嘅即係神學嘅觀念，或者去到經文嘅一啲即係一致嘅內容咧，我哋有啲嘅涉獵。我哋呢啲嘅探索咧，其實都係幫助我哋咧去對神你嘅話語有更加廣闊嘅認識。縱然咧，可能喺我哋人生當中，或者喺我哋真係喺每一日嘅生活，每一日就一次睇聖經嘅過程，我哋其實咧都可能會有好多其實未必咁適應，或者未必咁容易明白嘅地方。但係我哋相信，正如即係猶太嘅神學都會理解，即係好多嘅嘢其實係日子有功。我哋去讀經，其實咧係每一日咧去增添，而呢啲嘅知識，或許咧會喺我哋好需要主你話語嘅時候咧，聖靈就可以用呢一樣嘢去提醒我哋。求主你就係咁樣去幫助我哋用，亦都讓到我哋今晚有好嘅學習。以上祈禱交託奉主耶穌基督名字。咁咧上次咧就我哋就處理咗啲聖經嘅矛盾啦。咁啊唔知道大家有幾多理解，有幾多即係落到心，或者落到去一啲思考啦。咁其實最主要都係想大家咧，其實要除咗讀得廣之外咧，係讀得深。其實今日咧都會有少少呢個角度嘅。咁同埋即係我哋都要學習下運用一啲工具啦，同埋咧，我哋要用一個即係闊啲嘅胸襟咧，去擁抱唔同嘅詮釋同埋應用嘅方向。其實咧，有時咧，我哋係識得好少咧，就覺得自己知道晒。咁通常呢個咧唔係一個嘅即係好嘅一個做法啦。我哋好想咧揾到一個非常一致嘅一理通百理明，永遠都啱嘅一個應用原則。但係咧，其實又喺好多問題上面咧係好難嘅。咁所以我哋都要認知其實係咁難先，咁以至咧我哋喺應用嘅時候咧，我哋有多一份嘅謙卑。咁咧今日咧就想從一個小遊戲開始啦。呢個小遊戲咧就都係大家喺 chatbot 度打嘅啫。但係呢個小遊戲咧就可能勾起大家咧小學讀書一啲不愉快嘅經歷。我唔知道大家係咪你小學讀書愉唔愉快啊？但係咧希望呢個唔會勾起你覺得好唔愉快嘅經歷。咁咧就係其實咧我就想咧嗱。其實我哋讀聖經咧，我唔知道大家咧有冇試過咧用呢個角度去到睇嘅。呢個咧其實我由細到大，我喺教會成長嘅時候咧，我哋嘅教會咧去查經嘅時候，我哋咁樣查嘅。咁所以咧對我嚟講咧，其實呢個係我哋嗰陣時即係你諗下，我哋年輕人嘅時候，我哋就覺得哇，點解翻嚟教會真係好似上堂咁樣嘅？即係，但係我哋係真係咁樣嘅，所以咧，我就想大家咧去試下答呢個問題。嗱，有一段經文，咁咧就約翰福音嘅經文啦，咁就係不是你們揀少了，而是我揀少了你們。咁我想問下呢個我咧，屬於邊一種詞性咧？嗱。咁呢4題問題咧，都圍繞住咧一啲我哋叫做文法嘅問題嚟㗎嚇，即係一啲叫做一係叫 syntax 啦，一啲叫 grammar 啦，即係呢啲嘅問題。我想問呢個我字咧，究竟係邊一種詞性咧？佢係主語啊、賓語啊、動詞啊，定係形容詞咧？大家可以喺 chatbox 度打 A、B、C、D，你覺得究竟係邊個咧？我啊，呢一個我字啊，淨係呢一個紅色呢個字啊，唔係其他字。呢個紅色嘅我係一個乜嘢嘅詞性咧？好，好，基本上大家都知道啦。呢個係最淺易嘅，即係啦，就係所以咧係主語嚟嘅。好嗱，熱身嚟嘅啫，好明顯呢條。
好啊，跟住慢慢咧就一個一個深少少啦。OK，咁下一個啦，揀選咧，揀選係邊一個詞性啊？名詞、動詞、副詞定形容詞咧？好，呢個都應該冇乜難度啦嚇，即係大家都好多人都係答 C 嘅。好，咁啊睇下答案係咪 C 啦。好，C 動詞係啱嘅。咁啊，咦，大家係有啲記憶嘅。咁啊，多咁啊，代表小學老師多謝大家，唔好將你哋啲嘢咧交翻晒俾小學老師。好啦，跟住落嚟咧就唔知係咪啦。好，跟住落嚟咧，嗱，第二段經文啊，我對你們說了這些事，是要你們使你們在我裡面有平安。咁我想問，在裏面咧，究竟係邊一種嘅詞性咧？名詞、介詞、動詞定係形容詞咧？好嗱，非常好啊！大家係啦，小學老師真係非常感到安慰。係啦，係 preposition 嚟嘅，因為係講緊喺即係你用英文嚟講就係 in 啦，或者 inside 乜嘢啦嚇咁樣。好，第四個咧就係嗱，請指出紅色呢一句，但你們要有勇氣，係邊一種嘅語氣咧？嗱，呢個應該係相對嚟講大家少去涉獵啲。究竟係一個直述句啊？祈使句啊、疑問句啊，定係假設句咧？係個呢個，誒我打漏咗個天，indicative，唔係 indicative，indicate，in 一爭咗個 t，係邊一個咧？係直述啊、祈使啊、疑問啊，定係假設句咧？好，誒開始有啲人唔同人，咁就啱啦，係啦，去到第四題就開始有。係啦，開始大家答案有少少唔同，係好事嚟嘅。係啦，證明即係啦，有啲嘢可以教下嚇，咁係咪先？即係大家都知道晒就好。睇下先嗱。有 A 有 B 嘅嗱，個答案咧係 B 嘅 imperative 嗱，中文嚟講咧，其實 表達呢一個嘅即係祈使句或者叫做即係命令句咧，係喺個翻譯度咧，好多時咧都係講緊，但你哋要有啲乜嘢嗱，即係佢講緊例如一個命令嘅話咧，即係。喺聖經入邊啲命令句咧，都通常咧就係話咧，你哋要乜乜乜，要點點點，要即係要有好行為，或者要你哋要去敬畏神咁樣。咁通常係用呢個方式去表達一個命令嘅。咁但係咧其實有其他方法啦，例如停感嘆號，咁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命令句嚟噶嘛。走感嘆號呢個都係一個命令句嚟噶嘛。但係咧，即係我哋可能咧喺嗰個即係句式嘅翻譯上邊咧，有時咧我哋係有一個困難喺度。你點樣去譯一個嘅即係 imperative 咧？你點樣去譯一個嘅命令句咧？其實係有時我哋喺睇段經文嘅時候咧，我哋會唔覺嘅，因為同我哋嘅文字嘅習慣有啲關係嘅。咁呢個就起碼俾大家熱身地知道咧，其實咧嗱，如果我哋要講查經咧，其實咧好多時候咧，我哋要識得辨別呢啲嘢嘅。如果我哋咧即係冇呢個工具去辨別咧，或者我哋即係將我哋中小學讀嗰啲文法咧，全部交翻晒俾老師嘅話咧，有時我哋讀聖經嘅時候咧，我哋好容易會將啲細節搞亂咗嘅。咁我哋今日會講多少少呢一個部分啦。咁其實咧點解要講呢一樣嘢咧？其實咧我哋今日咧點樣去解釋聖經咧？我觀察到一樣嘢嘅，我相信第一啦，即係無可奈何地咧，我都要直接咁講咧。其實屋邨咧對我嚟講咧係真係比較少查經嘅，無論係團契小組查經。或者係即係我見例如唔同嘅聚會，例如有冇查經，其實我哋係少嘅，因為我喺我嘅理解入邊，咩叫多咧？例如一個月兩次嘅週會入邊咧，你可以有一次係查經，咁樣我叫多。咁但係因為大家本身一個月得罪一次啦，咁同埋有好多團契咧，其實已經個查經可能一係擺喺小組啦，或者小組其實都好少查經啦。咁所以咧，其實咧
比較少人咧會喺個查經入邊咧碰到一啲好難處理嘅問題。例如你去面對住一個經文嘅時候，你睇緊一段經文，你嗰個經文咧有時你要解嘅，即係你例如你帶人去查經嘅時候咧，有啲即係有啲嘅聖經嘅問題，你必須要解啦。咁你解嘅時候，你點樣解咧？其實好多人咧都係喺呢一度咧係比較困難。咁今日會講多少少點樣可以去面對呢啲嘅困難啦。咁其實我哋現代咧對於解釋聖經咧，其實係有唔同嘅一啲嘅爭議嘅。我哋受住幾個嘅觀念去到理解啦。其實我哋屋邨咧仍然係喺現代主義啦，即係呢個現代嘅意思咧係哲學上嗰個 modernism 嗰個意思啊。現代嘅釋經真義咧係乜嘢咧？就係有一派咧就係好講求咧讀經咧係為咗建立個人嘅屬靈生命。咁所以咧，其實咧，當我哋讀經嘅時候咧，我哋係好強調點用嗰段經文嘅，係強調個應用多過個詮釋。咁就會有少少傾向咧，就係我哋之前講嘅靈意解經啦。因為咧，佢就會成日問咧，就係問咧，我應該點樣應用個經文？又或者我遇到一個處境，我用嗰段經文咧，我係將嗰個經文咧直接應用嘅。咁通常咧就係因為我哋會覺得我哋需要揾翻啲原則啊嘛，但係其實聖經嘅原則咧就唔係淨係一字一句嘅原則嚟嘅，聖經嘅原則嗰個就叫神學啦。咁但係我哋咧其實好少處理呢樣嘢，咁所以咧我哋其實有時讀聖經咧就會好着重嗰種個人靈命嘅培育啦。咁另外一個咧就我哋相對比較強啲就係理性主義。我哋其實咧好強調人嘅理性咧去判斷聖經嘅真偽嘅，好強調你嘅思考或者你嘅邏輯去點樣去決定究竟咁樣去解釋聖經啱唔啱。咁呢種嘅方法咧就好着重分析同埋批判。其實某程度上都係嘅。我哋就算大家聽牧者講道都係嘅，即係究竟牧者講道好唔好咧？有時咧都係我哋會充滿住一啲即係分析同批判喺入邊，因為我哋都係會用呢個方法去處理聖經嘅。咁而我哋亦都會強調字面同埋處境嘅整合啦。咁呢個係理性主義啦。咁同埋我哋好多人都會相信咧，呢個係一個最好嘅方法咧去做處理聖經。咁第三類咧就唯心論啦。咁咧就唯心論咧就比較複雜啲。簡單啲嚟講咧，就係因為有唔同嘅即係正如大家可能接觸好多新朋友都會話啦，即係宗教係導人向善啊嘛。咁所以如果係導人向善嘅話咧，咁其實聖經都係導人向善啦。即係佢講嘅道理都係即係叫你做一個好人，類似咁樣啦。咁你去睇聖經嘅時候，或者你睇其他即係你就淨係會諗到一個進路，就係我點樣去即係喺聖經入邊咧去揾到一個所謂做好人嘅原則咁樣。咁其實呢個就係叫唯心論啦，就係純粹我自己嘅即係我嘅心係覺得應該點樣去處理。咁其實咧就有少少咧落入咗咧去後邊講嘅 postmodern 後現代主義嘅即係釋經嘅爭議。其實咧，如果你問依家嘅年輕人咧睇本聖經咧，其實咧佢嘅處理嘅方法同我哋會有啲唔同嘅。我哋咧就好多時候就好理性去處理嗰段經文啦。我都承認我都係傾向理性主義嘅。咁但係咧後現代有好多人咧，佢係會有一個叫做 reader response。如果大家有人睇余達心牧師嗰本咧，有本著作，佢就係講緊即係佢就係好針對住呢個 reader response 嘅呢一個嘅讀經嘅一個心態咧，去有好多嘅批判。咁就令到咧，其實我哋有好多時候咧讀經咧就會覺得係我睇呢段經文，我嘅領受，我睇到個神係點，就係一切啦。咁係係好講好主觀嘅。咁咩意思咧？就係例如咧，即係佢哋會覺得啊，神愛我啦，咁所以佢就會覺得即係所有經文，例如詩篇好多經文咧，其實係直接同佢有關嘅。如果你記得咧，我講猶太嘅嗰個釋經傳統嘅時候咧，其實有一派係同呢個好似嘅。咁所以咧，其實有啲時候咧，即係我哋現代好多年輕人咧讀經咧，係將一個主觀嘅感受咧讀入咗咧喺即係聖經當中嘅，咁會產生咗有啲，如果你係好理性咁睇經文嘅話，會產生咗好多笑話嘅。即係例如你睇一段經文就係講即係少年財主咁講啦，咁啊少年財主睇嘅時候睇你嘅主觀感受就係咁點解
個少年財主，即係點解個少年係咪耶穌特別針對啲年輕人，特別唔中意年輕人啊？即係如果係咪耶穌唔中意年輕人嘅話咧，咁點解即係咁點解唔係用愛去挽回佢㗎？即係依家嘅人會問呢啲問題嘅。咁但係呢啲問題咧，如果你理性啲去諗咧，其實咧呢個就唔係聖經本身原意佢想表達嘅意思。但係現代人咧就好多時候咧個 reader response 係我哋叫做咧將個聖經嘅觀點咧就有好多嘅扭曲啊。咁變相咧，我哋今日咧，其實我哋要睇聖經咧，其實我哋更加要留意，我哋係站立咗喺一個乜嘢嘅地方，用一緊乜嘢嘅方法去到睇聖經。所以我就住大家嘅處境啦，亦都就住我嘅訓練啦，其實我就會講多少少咧，關於即係我哋係點樣可以更加有系統咁樣去講聖經去釋經嘅。咁其實咧。我哋咁多堂咧，我10堂嘅入邊咧，其實咧我係一步一步咧將呢個 graph 咧去到砌出嚟嘅。其實咧，我從聖經嘅歷史啦，同埋咧一啲歷史嘅神學啦，即係講緊一啲當時嘅處境啦，講緊一啲聖經一啲一致嘅一啲嘅主題啦。其實咧係好想咧將大家咧去帶翻入去呢一個釋經學嘅一個過程。你點樣喺一個聖經入邊咧去到應用咧？其實有幾個步驟。你睇咗嗰段經文。而嗰段經文咧，你點樣去詮釋佢咧，已經係一個嘅即係一個好重要嘅部分啦。然後詮釋嘅過程當中咧，其實你就會見到一啲嘅脈絡或者一啲嘅一啲一致嘅內容，咁就會產生咗神學啦。咁就係歷史神學啦、聖經神學啦。咁再高階少少咧，就係咧系統神學咧，就係一啲比較一致啲嘅嘢啦。聖經神學就好睇書卷。咁然後咧，最終咧，你要經過呢個歷史研究同埋教義嘅研究咧，先至可以或者叫做先至比較能夠行到去實踐嗰步。嗱，我哋今日嚟查經或者我哋今日應用聖經一個最大嘅問題咧，就係釋經完咗咧，直接跳去應用。其實我哋冇俾任何嘅神學咧，去到作為一種光咧，去到光照我哋究竟有冇解錯經。嗱，咁其實係我哋嘅系統神學或者叫做聖經神學咧，係一種好重要嘅工具咧，幫助我哋去判別究竟段經文嘅解釋係咪合理。嗱，上堂最嬲尾嘅時候，Jolam 又問到呢啲嘅問題，就係究竟我哋點樣判別究竟嗰啲嘅矛盾或者嗰啲嘅經文究竟咁樣解法係唔係正確咧？嗱，其實呢個就係嗰個問題嘅答案，就係其實我哋必須要經過呢個聖經神學同系統神學嘅一啲訓練或者一啲嘅即係一啲工具幫啦。咁如果你話平信徒，哇呢啲咁高階嘅嘢，我哋平信徒點樣解決啊？嗱，平信徒咧，通常咧。你如果你要第一次查經，好大程度咧，你都一定會借釋經書嘅。咁我陣間咧，我會講多少少關於釋經書呢一樣嘢。因為我哋其實我哋都要識得去分一啲釋經嘅一啲嘅材料，因為周街咧其實咧即係通街通巷咧都好多人解釋緊聖經，但係我哋應該攞一個乜嘢做一個參考咧？呢個係今日最想俾大家嘅其中一樣嘢咯。咁其實釋經學咧，其實係想幫助我哋咧去重新整理同埋反省我哋過去嘅累積咗聖經知識嘅，去檢討糾正歷史中錯誤嘅解經，從而整合聖經同神學嘅信息。即係咩意思咧？其實咧，如果我哋去睇一段聖經，然後我哋嘗試去解釋佢咧，其實嗰段經文咧係應該反過嚟挑戰緊我哋過去所謂嘅聖經知識嘅。即係讀經咧，唔係去肯定我自己讀嘅嘢係啱。其實某程度上係讀經嘅過程咧，去將我哋過去一啲錯嘅觀念咧，去扭正翻。嗱，其實呢個態度咧，我覺得係非常之正確嘅，因為我哋好多時候咧，就係想本聖經去證明我講嘅嘢係啱噶嘛。嗱，我哋現今都好多時候呢啲處境㗎。我哋好多時候，例如牧師，我應該點做啊？咁樣跟住我就睇到段經文，我就咁做咯咁樣。咁我就話呢個就叫斷章取義啦。咁你就話吓，咁點解叫斷章取義啊？係因為其實真真正正嘅經文，佢可能嘅解釋唔係咁樣啦。而最重要嘅就係，如果個經文嘅解釋同你依家本身嘅概念係有衝突嘅時候，你願唔願意檢討同埋糾正咧？呢一個咧就係釋經或者你睇聖經一個好重要嘅關鍵嚟嘅。咁所以釋經最後嘅步驟咧，其實係帶出個信息同埋應用。嗱，我哋咧好強調點樣用。嗱，係其實咧嗰個信息嘅本身都係好重要。我嘅理解或者我所學嘅嗰套啦，當然我哋
現今社會咧，一講到應用咧，就要講好仔細、好實際，真係做到出嚟。咁但係其實人生好多處境唔係咁樣嘅。人生好多處境唔係話我立志我一個禮拜讀每一個晚上我都花15分鐘讀經。呢個係得嘅，呢個係習慣。但係當你要面對一個問題嘅時候咧，嗰個問題先至係真真正正去挫你嗰個神學嘅觀念嘅一個好重要嘅一個處境嚟嘅。咁而其實系統神學同歷史神學有咩分別咧？咁喺我係繼續係用緊呢個即係誰叫字句使人死啊，即係呢本書嘅作者當中一啲嘅引文啦。咁其中一個引文就係系統神學注字咧，就係啟示同埋和諧嘅一致性。咁啊，而歷史神學咧就凸顯歷代聖徒咧所領受嘅差異咧，同埋咧佢所反映出嚟嘅多元。咁所以咧，其實系統神學係講緊嗰個 unity，而歷史神學咧就講緊個 diversity 嘅嚇。所以佢既有一個一致性，但係亦都有個廣度喺度，咁就讓大家有唔同嘅嘢可以參考。咁如果你話解釋咧，其實有幾個層面嘅。咁解釋咧，其實咧喺嗰本書嚟講啦，即係誰叫字句使人死啦。咁咧佢就認為釋經咧有三個層面。第一個層面咧就係文法結構分析。咁基本上咧就係如果用即係哲學少少講法咧，就叫語理分析啦。如果一用我哋咧，又係勾起我哋細個讀書嗰啲經歷咧，我成日同人講嘅查經咧，其實咧係閱讀理解嚟嘅。你係做緊一份 comprehension 嚇。我哋可能咧，你睇到我哋都諗起啲小學做嗰啲習作嘅一啲經驗係嘛？即係小學做嗰啲 comprehension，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啦？其實查經咧就係做緊呢個嘅即係閱讀理解嘅習作嚟嘅。咁而當然可能對於大家嚟講咧，閱讀理解可能已經年代久遠爭好遠啦。但係其實佢所做嘅嘢咧係類似嘅。而嗰個文化結構分析咧，其實有幾個層面。第一個層面咧就係從原文當中萃取正確嘅翻譯。嗱，我之前講咗咁多本聖經點樣嚟啦，點樣去翻譯啦，用咗幾多人嘅血淚、生命嘅代價去翻譯啦。如果我哋今日真係要由零去到處理一段經文，又或者咧喺學術界入邊咧，佢真係要處理一段經文咧，佢必須要提咧，佢究竟係喺邊一個底本或者邊一個原稿入邊咧去攞佢嘅原文出嚟，然後咧佢需要嗰個原稿嘅入邊咧，去到翻譯由原文重新由自己用自己嘅原文嘅知識咧去翻譯出你自己一個嘅版本出嚟嘅。然後咧你就按住你嘅版本咧，你所翻譯嘅版本咧嚟進行緊唔同嘅語理分析嘅嘢，同埋一啲結構嘅分析啦。嗱。呢個咧係成個咧，我哋叫做好 standard、好標準咧。如果你去睇一個我哋叫做學術式嘅或者叫釋經嘅文章或者研經嘅文章咧，其實佢係一個咁樣嘅 format 嚟嘅。佢既有由原文底本出嚟嘅內容，有原文釋經嘅內容，有原文分析嘅內容，以至咧有啲結構分析同埋佢嘅釋經。嗱，其實佢係咁樣寫嘅。所以咧嗱，如果你了解咗呢個結構嘅話咧，其實呢個結構咧係我哋每一本釋經書咧，其實都係咁樣寫嘅。當然啦，嗰啲釋經書要係一啲比較我哋叫做比較standard 啲嘅釋經書，即係嚟一啲比較大嘅一啲釋經嘅系列。我哋教會咧就，如果你上去教會圖書館咧，你就會見到咧藍底白字天道出嘅嗰一個系列嘅即係釋經書咧，佢其實就係用緊呢一座進路去到寫嘅。咁而依家新嘅一啲唔同嘅出版社都有啲新嘅釋經書出緊啦。例如最近咧，通常咧就係新嘅釋經書咧都係明道社香港明道社出嘅。咁就邀請好多係現今喺神學院教緊嘅一啲老師，去用現代嘅處境咧，同埋最新嘅一啲學術研究咧，去到即係整理嗰段經文。咁所以咧就如果大家睇釋經書嘅話咧，其實你要知道嗰個釋經書做緊乜嘢嘅。佢係原文去到點樣去翻譯啦，進行語理分析啦，然後咧佢就同你去砌結構咁樣嘅嘢。咁通常我講多少少語理分析嗰個咧，語理分析就係有少少似我頭先做緊嗰樣嘢，即係喺嗰個熱身問題問緊嗰啲啦。你點樣去判別究竟邊個係主語賓語？嗱，頭先嗰啲問題都相對簡單啦，但係如果我打一段比較長嘅經文，其實咧佢中間嗰個嘅邏輯關係咧係要畫一幅圖先得嘅。咁如果有即係再進深有啲弟兄姊妹可能已經讀過少少神學嘅裝備啦，其實有啲聖經嘅軟件咧係可以將一段經或者
者叫唔係一段，係將一句，因為咧好多時候一節嘅經文咧，其實佢唔係一句，其實佢係可能三節經文先一句，尤其是新約，好多時候都係呢個情況。咁其實佢嗰一句咧係有個結構喺度嘅，咁我哋要梳理翻個結構先得㗎。尤其是例如羅馬書嗰啲咧，係極度工整嘅，同埋好邏輯性嘅啲嗰啲嘅經文咧，咁你就要好清楚究竟佢哋個邏輯關係喺邊。咁所以你就必須要有啲語理分析嘅一啲工具喺入邊。咁結構分析咧就係例如如果就算聽我講到咧，都可能聽過我上年做呢個嘅詩篇嘅時候咧，有講過一個結構嘅，有講過例如線型結構啦，或者有啲人叫倒影結構啦，有啲人叫重複結構啦，即係線型結構就係 A B C B A 啊嘛，即係 A B C B A 咁就 B 對 B A 對 A 咁樣啦。咁呢個重複結構就係 A B C A B C 咁樣咯。即係佢嘅經文嘅相似度係咁樣嘅，咁亦都有唔同嘅結構可以做啦。咁同埋係去留意下上下文嘅嗰啲結構嘅分析。嗱，所以其實咧，如果我真係好認真去處理一段經文嘅話咧，其實要做嘅功夫係相當多嘅，即係絕對唔係少嘢嘅。甚至其實咧，由我嘅神學院訓練嚟講咧，其實咧我每一篇嘅講章咧都應該需要經過呢個過程。咁當然我係冇辦法啦，即係你如果叫每個牧師都係每一篇講章都有一個咁樣嘅釋經咁麻煩你係要佢閉關一個禮拜先可以寫到段經文出嚟嘅。呢個係一個非常花時間同功夫嘅嘢。咁當然係好 beneficial 嘅，係非常有即係益處，同埋係真係睇到好多嘢嘅。咁但係即係我哋即係都要留在心中，我哋知道其實一個有系統嘅釋經其實係要經過呢啲嘅階段。咁歷史同神學啦，就係我哋現代人，我會講多少少，就係你要睇翻當時嘅文化處境啦，同埋一啲唔同時代解嗰段經文嘅一啲演變嘅。咁同埋我哋要睇翻有時咧，我哋釋經過後咧，就係最後就要問啦，其實同成本聖經嘅一啲立場，其實係咪真係一致咧？咁呢個就係即係基本上其實釋經學嘅一個過程，或者釋經嘅一個過程，你會經歷過嘅嘢。咁所以我哋查經就會成日簡化咗做即係問問題同答案啦。咁但係其實咧成個過程係唔係咁簡單嘅。咁嗱，我哋睇到一個咁立體嘅嘢咧，我哋就知道咧，其實當我哋要問緊一個聖經嘅問題嘅時候咧，你會發覺越嚟越難答嘅。事實都的確係你越快答，越覺得嗰個係答案咧，通常都係錯嘅。咁所以我哋要小心留意啦。咁其實咁我哋進入去文法同結構或者叫做語理分析嘅部分啦。咁例如有啲咩例子咧？咁我就有兩段經文做一個例子嘅。咁例如申命記6章5節啦，我哋都好熟悉嘅士馬啦，或者叫做即係聽命頌啦。咁就你要盡心盡性盡力愛耶和華你的神。嗱，呢個係和合本修訂版嘅版本嚟嘅。咁但係咧，如果你要睇翻原文咧，原文嘅結構咧，同我哋睇嘅和合本修訂版個翻譯係唔同嘅。所以咧，嗱，點解話如果我哋有一個裝備去識得原文嘅話咧，其實我哋會睇到同我哋依家我哋就咁睇嘅譯本嘅嗰個嘅味道係完全唔一樣嘅。咁個原文嘅結構係咩咧？就係話你要愛耶和華你的神。嗱，佢將成句最重要嘅嗰句講出嚟。然後你要點樣愛啊？以全個心的臟、全個生命、全個力氣。嗱，呢個心臟、生命同埋力氣咧，係原文嘅字眼嚟嘅。咁你如果做一啲再深入嘅我呢度冇講啦。但係其實如果大家查經嘅話咧，通常你就要進入到一啲我哋叫做字詞研究。咩意思咧？就係例如嗱，一啲比較抽象嘅詞語，例如呢一度講緊心啦、性啦、力啦。我同你講最難解一定係個性字嗰個力嘅，唔係嗰個字嘅，因為成個生命咧，即係希伯來文嗰度嗰個叫 nefesh 啦，冇記錯應該係 nefesh 啦。咁嗰個字咧，其實真係解緊條命嘅。咁你條命係點樣可以盡你條命去愛耶和華你嘅神咧？嗱，呢個就係我哋我哋睇原文結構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去問嘅問題。咁同埋咧，你會見到咧，如果我哋去咁樣去睇呢段經文咧，嗱，我哋華人教會或者我哋華語咧，中文咧，好容易我哋會將個重點擺咗喺個盡字嘅，因為個盡咧係講咗3次啊嘛，而我哋好少去留意嗰個主要個動詞，成句嚟講，其實佢主要個動詞係個愛字嘅，即係其實佢想講咩咧？其實佢就係想講你要愛耶和華你嘅神，但係你要點樣愛啊？
其實就係形容緊個愛字啊嘛，後邊嗰三個部分係形容緊個愛字。嗱，所以咧我哋如果我哋講緊要咁樣去愛上帝嘅時候咧，其實個重點唔係講緊你有冇盡，其實個重點係你有冇愛。嗱，呢個咧就係你開始你就會見到有少少，咦，原來同我哋平時讀經係有啲唔同嘅感覺啊！嗱，同埋咧成句咧係用緊頭先講緊嗰個祈使句啦，即係祈使或者叫命令句咧，imperative 嚟嘅，係一個命令嚟㗎，係一個吩咐嚟㗎。所以咧，其實你要愛耶和華你嘅神咧，唔係咧你阿仔阿爸阿媽勸你個仔要愛錫你阿爸阿媽嗰種，即係勸誡啦。咁勸誡係另一個語氣嚟嘅。但係我哋有時候咧，我哋都好輕看咧。聖經其實有好多嘢係用命令句嘅。命令嘅意思即係咩啊？This is an order，你必須執行嘅，你要做到嘅。你係上帝叫你要咁樣做嗱，所以我哋咁樣讀聖經嘅時候就發覺，喂，原來我哋愛神咧係神吩咐我哋要咁樣做，就唔係同我哋今日嗰種咧。哎呀，我覺得呢排同神嘅關係有啲遠啊，即係點即係我覺得同神嘅關係咧，唔係好識愛佢，冇乜點經歷佢。但係你調翻轉，如果呢個係命令嘅話咧，你就要諗清楚你講緊呢句説話究竟啱唔啱聖經啦。因為係講緊你要點樣愛啊？佢唔係講緊以你好狀態嘅時候就愛耶和華喎，係你全個生命喎。所以其實你高山低谷嘅時候，你都應該去堅持去愛。呢個就係點解你要晉升啊？晉升或者其實新約就加個盡意啦。其實係講緊意志 mentality 啊，係用緊你有時你真係覺得好難愛，唔知點愛嘅時候，你仍然堅持去愛。呢個就係你執行緊上帝命令嘅方法嗱。所以如果係咁樣嘅話，你就成個觀念又唔同咗嘅咯喎。我哋睇見嘅就係我哋覺得啊，耶和華神，我哋愛，咁我哋有好多嘅掙扎咁，但係我哋就停留咗喺個掙扎，但係忽略咗其實我哋最重要做到個愛咁呢一樣嘢。咁另外咧就係咧其實盡心盡性盡力咧，你恕我直言咧，我係好堅持唔想用個盡字嘅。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咧，我覺得係嗱，第一原文咧，如果直譯嚟講咧，係改全個心嘅，係全，唔係盡。我讀神學入去中神，2015年嘅8月，當時我哋嘅院長李思敬院長，佢就係解呢段經文。佢話其實猶太人嘅概念嚟講，佢唔係盡㗎。猶太人嘅概念嚟講係全個，所以全個咧就唔係我哋華人嗰種嗱，因為我哋華人對盡字係好敏感啊。華人咧，你一聽到你要盡咧，你就即係你係必盡晒你嘅努力去做啦。即係例如你我用一個嗰個例子，我阿爸咧就成日話咧，即係佢係搏晒命，我阿爸真係搏命嘅。佢做生意嗰陣咧，一個禮拜7日咧都係喺個鋪頭度。佢唔收工，即係佢有收工時間，但係佢唔會即係佢唔會俾自己放假。佢係基本上咧就係要全副時間都擺晒落去個生意度。咁我哋華人就會咁樣去詮釋個盡，但係其實神所要個呢一個唔係佢要嘅嘢嚟嘅。神要嘅係全個心。咩叫全個心啊？冇保留，係神要你俾乜嘢就俾乜嘢，係一種信服嚟㗎。所以其實我哋講緊愛上帝，我哋有時華人好錯嘅一樣嘢就係我哋全盡力去愛咯。咁我哋都用緊我哋點樣去錫我哋仔女嘅方法，我必盡晒燃燒自己嘅生命。但係神其實唔係想要呢一樣嘢，神所以我哋全個人，神所以我哋真誠咁去上帝面前，唔係要我哋咧必我哋冇嘅嘢俾佢嗱。所以你會見到就係哇，又再睇到一啲嘢喎。但係其實呢啲嘢嘅內容係邊度嚟啊？就係透過你去進入原文。有啲嘅語理分析，去分析到原來最重要嘅重點喺邊度，然後當你去咁樣去睇翻嘅時候，你就開始校正緊我哋嘅觀念嗱。所以咧，你會見到嘅係呢一個就係我所講嘅釋經嘅過程。你從一個經文你睇到嘅嘢，然後將佢去睇翻嗱。當然你冇原文嘅操練咧，
你就唔好夾硬用原文。通常都係嗰句嘅。我老師成日同我哋講，我哋就算讀完3年神學咧，我哋都係僅夠我哋解錯經嘅啫嚇，我哋唔夠能力解啱佢嘅。但係我哋即係如果你有嗰個心智去學咧，咁我鼓勵你學啦。咁但係如果你冇嗰個原文嘅操練咧，睇翻譯本先。其實基本譯本都係可以俾到呢樣嘢嚟，只不過佢嘅擺位令到我哋有少少我哋容易錯咗重點啫。但係其實佢唔係錯嘅，唔係講緊佢嘅翻譯錯，只不過佢個翻譯咧會令到我哋有時 mislead 咗一啲嘢嘅啫。所以我哋讀經咧，其實我哋有時真係要清醒，我哋知道自己讀緊乜嘅。逐個字要守咁樣嘅態度去到處理咧，我哋就更加能夠明白神嘅旨意。嗱，呢個係第一個例子。第二個例子啦。嗱，第二個例子咧就係詩篇1章1節，咁啊都係好熟悉嘅經文啦。咁啊，不從惡人的計謀啊，不站罪惡人罪人嘅道路，咁就不坐褻慢人嘅座位，即係為到這人變為有福啦。但係其實咧，如果你睇原文嘅結構嘅話咧，原文嘅結構第一句咧就係有福的人，有福的人。所以咧，其實同我哋讀即係我哋打開詩篇1章1節咧個觀感係好唔同。我哋打開詩篇1章1節咧，就係講緊唔做得，唔做得，唔做得。但係咧，其實原文嘅結構咧，第一句咧就係有福嘅人，係咪好唔同啊？嗱，我哋呢個就係其實我哋有時即係都係要有少少工具嘅幫助，要睇下唔同嘅譯本。有其他譯本咧係會做翻呢一個原文嘅嗰啲結構嘅，即係嗰個句式結構嘅一啲嘅唔同啦。同埋咧，如果你睇原文嘅話咧，佢有啲精彩嘅地方。佢有福嘅人就係不從惡民嘅計謀，然後咧佢後邊咧嗰兩句咧個動詞咧同埋嗰個主語嘅位置咧係調轉咗嘅喎。罪人嘅暴露唔企，褻慢人嘅座位唔坐。嗱，同我哋讀嘅嗰個嘅味道好唔同啊嘛。我哋係唔坐乜乜乜，唔企乜乜乜啊嘛。嗱，所以原文咧，佢其實咧有一個咁樣嘅擺設咧，其實咧佢就強調緊一啲嘢，因為咧喺舊約嘅結構嚟講咧，就係希伯來文咧就會將佢嗰個句嘅重點就擺頭。如果係一個正常嘅句式嘅話咧，通常佢嘅結構咧就係動詞行先，然後就主語，然後就賓語嘅。咁同我哋講嘢唔同啦。咁當有少少似日本人嘅。如果你有啲人識日文嘅話咧，日文咧係將嗰啲重要嘅詞語擺先啦嚇。咁當然唔係一定係動詞啦。咁我哋即係希伯來文咧就係動詞主語賓語。但係即係嗱，我哋有呢個正常句式結構啊。但係當我哋見到咦唔同喎，今次係即係基本上就係個賓語就擺先嘅，因為唔企邊個地方嘛。賓語擺先嗱，咁其實佢就係想強調嗰個賓語啊，即係就係強調罪人嘅道路同埋褻慢人嘅座位。其實佢係想強調呢啲嘅地方，我係堅定唔會去嘅。唔會去企，唔會去坐，咁就係有一個強調嘅效果。係我哋就咁睇原文咧，就我哋就咁睇譯本咧，就未必睇得到嘅。咁所以成句咧，其實佢想俾我哋知道咧，其實唔係講緊我唔做乜嘢喎，佢想強調嘅就係點樣係一個有福嘅人嗱。所以我哋咁樣去到參考個原文咧，我哋就知道其實詩篇1章1節咧，其實佢個重點咧係有福嘅人。有福嘅人係一個點樣嘅人？有福嘅人就係咁樣去到遵行神嘅旨意，去拒絕一啲嘅惡，然後咧佢就跟從上帝去到即係遵行一啲嘅善啊。所以你用一個咁樣嘅句式去到睇翻咧，你就會比較知道其實佢個經文咧有一個更加深嘅意味喺入邊，係透過文法同結構分析咧可以睇到嘅。通常呢啲嘅部分咧，例如呢兩個釋經嘅例子啦，其實咧如果你去睇釋經書咧，係有啲釋經書佢可以做到呢啲嘅部分。咁當然你就要花啲心機睇啦，因為佢要將一個咁仔細嘅內容去講出嚟咧，佢需要一啲嘅篇幅嘅。咁所以咧佢就咁啊，大家就要，如果你好有心去鑽研嗰幾句咧，咁你就要花啲耐性啦。咁其實我自己由細到大咧，我學咧我間教會咧係教賴約翰牧師嘅十步釋經法。我唔知道大家有幾多人聽過？應該我相信
你應該得兩三個人聽過呢個十步釋經法。嗱，十步釋經法咧，其實咧係佢本身都係歸納式研經法嚟，即係我哋所講嘅 OIA。咁我就冇乜點聽過大家究竟受咗一個邊一個釋經法嘅訓練，但係我相信咧，大部分華人教會都係教你 OIA 咯嚇，即係呢個觀察啦，即係分解釋啦，同埋應用嗰三步咧，即係 OIA 呢三步咯。咁即係如果我哋翻到去我哋日常嘅查經咧，其實我會建議大家咧，即係我有少少參考啦。你做唔晒十步嘅，因為我哋以前咧，我哋就算查經，我哋嘅主日學時間講緊一個鐘頭都好啦。其實我哋咧通常都係做唔晒佢十步嘅。咁但係我哋喺嗰個學嘅過程當中咧，其實我覺得係有啲嘢深化到啦。咁當然當時咧就學習學習係真係相當苦澀嘅，因為咧佢真係將段經文咧拆到好鬼死散嘅，同埋有好多嘢要做嘅。你以前咁樣睇經文，你冇咁樣睇過，但係如果你即係用嗰個屬靈嘅眼光睇，或者你睇完之後，你真係出到一啲亮光咧，你係會覺得哇好滿足嘅。但係你就要經過一個比較苦澀或者艱辛嘅過程。咁觀察咧，其實咧對我嚟講咧，有啲即係提醒大家嘅就係咧，其實你睇經文咧，點樣叫做仔細啲睇經文咧？你有三步可以做嘅。咁第一步咧就係細察事實，你就真係咧，你要每一句每一個字咧，你都要知道咧，究竟佢係一個乜嘢嘅詞態啦，佢係用緊一個咩嘅形式去到講啦，然後你就會見到就係例如六何法啊，即係你去問翻嗰段經文一啲好基本嘅問題。咁當然依家咧就好少人咧去行一個即係進深嘅路線㗎啦，即係咁。但係如果你真係好想清楚段經文點樣解咧，呢啲嘅步驟我又覺得唔可以少。咁第二個咧就係認清個關係。咁以前咧，我哋嘅操練或者我哋查經嗰陣咧，我哋就稱之為貼 label，因為我哋以前咧賴向本十步釋經法係咁厚嘅，係一嚿磚嚟嘅。咁啊，我抄過我書櫃咧，我應該冇帶過嚟加拿大嘅啊。咁但係十步釋經法咧，佢係基本上咧，佢係真係佢係有好多嘅 tag 咧可以 tag 落嗰個字度嘅，即係例如呢個係一個主語、動詞、賓語。呢個係一個形容詞，咁或者就係兩句之間咧，其實係有一個邏輯嘅關係嘅，即係例如係一個因果關係啦，或者係一個即係反問啊，或者呢啲嘅嘢，咁佢就要即係將一啲修辭手法或者將一啲邏輯嘅關係咧去到講清楚嘅。咁第三個咧就係注意結構，就開始咧就去睇翻啲修辭啦，或者睇到一啲上下文啦，究竟係一個點樣嘅一個即係結構，或者你可以見到一啲線形結構嗰啲咁樣嘅嘢嘅。咁你基本上咧我都好認同呢一樣嘢嘅。越仔細觀察咧，先至有越多嘅素材咧去做解釋嘅嚇。我好記得咧，我讀神學院嗰陣咧，我哋要做一份 OIA 嘅功課，我哋咧要將10節嘅經文，我哋要寫30個觀察，要將10節嘅經文寫30個觀察出嚟。咁呢個其實係好鍛鍊緊我哋究竟去將嗰段經文，我哋能夠睇得幾仔細咧？我哋去試出嚟。我哋好多時候咧，我哋咁當然啦，即係我哋一節交一個觀察，其實都唔係好難嘅。一節交3個觀察咧，其實都不算太多。我唔記得咗係30定50啦。但係即係如果我哋能夠進入呢啲過程，其實都係非常之好嘅，因為我哋都可以清晰咗好多啦。因為咧，當我哋真係見到咁多嘅一啲觀察之後咧，我哋就有更多嘅素材可以進行解釋。即係你冇觀察到嗰啲嘅關係咧，你就唔知道其實佢可以點樣去到明白嚇。咁同埋可以運用一啲理性重新梳理一段經文當中嘅關係啦。咁其實你見我頭先都係做呢啲嘢嘅啫，就係將嗰段經文一啲唔同嘅部分，我哋揾翻出嚟，揾到個重點，例如嗰個主動詞喺邊度，同埋嗰啲句式或者嗰個詞語究竟係形容緊啲乜嘢。其實我哋梳理到個關係咧，其實你就已經可以清楚咗好多嘢嘅。咁第二個部分咧就係解釋啦。咁相信咧都係大家咧對於解釋應該係有比較多嘅即係一啲疑惑啦。咁但係咧其實咧佢喺解釋之前咧，佢係反而咧鼓勵我哋試下多啲問問題。華人教會咧就比較禮讓嘅，即係當查經嘅時候問大家有冇問題咧，通常都冇問題嘅。咁但係咧其實賴若翰牧師佢嘅十步釋經法咧，佢喺講咧，其實佢
嘅每一次查經咧，佢當做完咗個 O 之後咧，佢係要所有嘅查經一齊查經嘅組員咧，每個人最少俾一條問題出嚟嘅嚇，即係例如你10個人查經，你就有10條問題。咁你嗰次查經咧就係針對住嗰10條問題去到解答㗎啦。咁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一個進路啦，因為我哋好多時候我哋大查經咧都好難俾到大家有參與感，因為我問你有咩問題，大家都冇問題嘅。咁但係其實你有嗰個問題去問咧，係一個更加好嘅一個即係可以幫助到你嘅方法，因為嗰個係你真係好想知嘅嘢。咁所以咧，如果我哋去學習去問問題咧，問點樣去問一個好嘅問題咧，就係第一你要不斷試下問問題啦。你問得多問題咧，你先知道咩係一個好問題。第二咧就係咧，你要由觀察到唔同同埋問題咧，去到開始咧，究竟即係你喺觀察嘅過程，其實你已經開始見到一啲嘅問題，或者你見到啲嘅差異，見到呢個分別，見到一啲咧你覺得好得意嘅地方，你好想解答嘅。咁呢啲就係一啲好嘅問題嘅地方啦。咁跟住你就逐題答啦。咁你就其實係賴學牧師咧，其中一樣我覺得佢訓練到我哋去解經嘅一啲，咁當然佢都有啲原則啦。佢嗰本書其中最大嘅部分咧就係講有邊啲嘅解經原則嘅。咁例如一啲易經解經啦，例如一啲邏輯嘅關係啦，或者上文下理啦嚇，係有呢啲嘢嘅。咁其實咧，我哋有啲時候咧解聖經咧，我哋唔敢咧去用緊聖經多本身有嘅資源咧，去到答嗰條問題嘅。即係例如我用翻頭先呢一個即係士馬嘅呢一句啦。咁你話究竟咩叫盡心盡性盡力咧？咁其實你當然可以做字詞研究啦。你去研究下究竟其實點解叫心臟咧？其實唔係心臟，係講緊成個即係猶太人嘅心臟嘅意思，就同我哋中國人講個心係一樣嘅。即係原來唔係講緊嗰個物理上或者叫生理上嘅心臟，係講緊我哋個人個心。咁但係一講到個心咧，就又講多少少就係佢個人嘅情感啊，或者係講嗰個人嘅嗰啲你知性啊，或者嗰樣嘢啦。咁所以嗱，當我哋進入到字詞研究咧，其實基本上咧已經可以答到一啲嘅問題嘅。咁同埋係其實段經文本身已經提供咗一啲好即時嘅答案啦。咁呢個咧，我又要去即係我呢堂咧，我就冇講第二個，我其中一個都幾欣賞一個比較新興嘅一個查經法，咁就係 Basics 啊，即係 BASICS。咁呢個咧，其實咧就係香港嘅夏達華研討中心咧。其實如果你打 Basics 嘅話咧，佢有100條短片咧去講佢點樣用 Basics 嘅系列咧去到，即係咁當然啦，佢有好多佢哋自己覺得，即係佢哋有好多關於佢哋嘅一啲神學嘅分享啦。咁但係咧，我好即係好欣賞嘅就係咧，其實佢有3個好重要嘅核心。咁佢就 BA 咧就係其實就係聖經考古，佢就會覺得咧，其實即係聖經入邊有好多嘅即係文化同埋一啲嘅考古嘅資源咧，其實係幫助到我哋解釋段經文嘅。第二個咧就係 SI 啦。其實 SI 呢句咧，我覺得係幾得意嘅，就係講緊 scene investigation，即係叫做場景考究。例如咩意思咧？佢認為咧，其實任何尤其是係一啲講緊耶穌嘅比喻啦，或者耶穌嘅事蹟咧，其實咧好多時候咧，當時嘅嗰批人嘅反應咧，係同緊你講咧，究竟耶穌其實佢真實嘅意思係乜嘢嘅？即係例如點解耶穌講完嗰句説話，法利賽人嘅反應係嬲咧？咁例如點解嗰個人醫治咗之後，嗰個人有冇反應咧？或者有反應，個反應點解耶穌要佢要做呢個反應咧？嗱，其實係由一個結果推返去佢耶穌點解咁做嘅。咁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一個理解啦。跟住 CS 咧就 common sense，其實佢好多嘢咧都係覺得解聖經咧，其實好多嘢都係 common sense 嚟。你用返你一個做人或者常人會有嘅一啲概念去到嘗試詮釋個經文咧，其實係一個即係其實我哋每一個人都應該有嘅一啲裝備嚟嘅，即係就係 common sense 啊。咁同埋咧喺佢解釋嘅經文嘅時候咧，我即係賴若學牧師嘅十步釋經法咧，我覺得佢有一個咧係為我哋咧去打一個，即係佢都即係我諗佢寫咗呢本書嘅時候，其中一個我最入心嘅嘢就係你可以承認無知嘅。咩叫意思咧？就係你可以承認嗰條問題咧，喺人嘅角度係冇辦法解決，答唔到嘅。我哋其實查經嘅時候咧，係有呢啲嘅問題。就算即係我即係好帶好多即係唔同嘅聚會，或者佢好多人去分享、去問關於信仰嘅嘢嘅時候咧，我都
其實好多時候都唔識答嘅，或者好多時候咧，其實嗰樣嘢真係喺聖經入邊冇答案，我就只能夠坦誠去講，聖經入邊喺呢樣嘢嘅常識面咧係冇答案嘅。但係我哋只能夠用即係神學去到回答啦。咁呢個所以咧就係我哋有時查經去到唔識答嘅時候咧，其實我哋有承認無知嘅勇氣，係啦。咁跟住咧就係歸納總義，咁啊就將整段經文整理成一個信息啦，然後就用一句話去總括即係經文嘅意思。咁咧就建議唔即刻係釋經書揾答案嘅，咁但係當然我知道大家一定係會跳去釋經書揾答案嘅，咁咧所以咧跟住落嚟咧我就問呢條問題啦。嗱，呢條問題咧就大家要少少時間消化㗎，我相信。咁啊個經文咧就係呢一段馬太福音21章28到32節。咁呢段經文講咩咧？就係有一件事你哋覺得點咧？咁啊一個人有兩個仔，咁佢嚟嘅時候咧就同個大仔講話仔今日咧去葡萄園嗰度翻工啦，跟住佢首先咧就答我唔去，然後咧佢就自己後悔咧就去咗，咁然後咧佢就嚟咧就對細仔都係咁講，但係個細仔咁答佢就話父親我去，但係咧佢就冇去喎。咁呢兩個兒子係邊一個照住父親嘅意願做咧？咁呢班即係文士同法利賽人就話咧就係大兒子，咁耶穌就話我實在告訴你們，稅吏和娼妓倒比你哋先進神嘅國。咁啊，因為跟住後邊就講啦，因為約翰嚟到你哋呢度咧，指引你哋走義路，你哋又唔信佢，稅吏同娼妓就信咗佢，你哋睇見之後都係唔後悔去信佢。嗱，31節，這兩個兒子是哪個照住父親意願做咧？咁我就想去揾呢一段經文嘅解釋。咁咧，我咧就喺網上或者用唔同嘅素材咧，我就揾咗4個解釋。我就想大家去判別，或者你如果係大查經嘅話，你覺得邊一個釋經係比較合乎你嘅諗法咧？嗱，呢度有4個，但係字係比較細啲嘅，咁所以大家要少少時間睇嘅。咁呢度有4個解釋，你會選擇參考邊個咧？A、B、C、D，咁我俾少少時間大家睇。咁咧我就唔好講呢4節咧，究竟係邊度嚟嘅？但係你呢度有，當然我就冇辦法成段印出嚟啦，因為實在太即係冇辦法啦。實體就可能可以印出嚟俾大家見下，但係你會選擇參考邊個咧？咁你可以將你嘅 A、B、C、D 打去你嘅 chatbox 度嘅。好，我見陸續答緊，非常好，有唔同嘅答案係我最樂意見到嘅。係俾多5秒左右，你會覺得你會參考邊一個咧？OK，好。嗱呢四個咧，我首先講下呢四個嘅出處喺邊度啦。咁咧第一個出處咧就係 ccbiblestudy.org。嗱呢個係一個咩網頁咧？
我相信咧，有好大部分嘅弟兄姊妹咧，你如果係唔知嗰段經文點解咧，你上網打你例如打嗰段經文章節出嚟咧，你基本上頭五個搜尋結果入邊咧，你一定會彈到呢一個網頁出嚟嘅。然後嗰個網頁咧就會有一大扎嘅即係成章嘅解釋啦，然後有好多嘅釋經嘅一啲資源啦，然後咧通常咧我哋一見到嗰段經文咧，我哋就會咧去即係成段咧就 forward 咗出去㗎啦咁樣。嗱，呢個咧就係 CC Bible Study .org 嘅答案嚟嘅，其中一個。第二個咧 B 嗰個咧，其實咧就係大家喺圖書館入邊嘅天道注釋嘅嗰本書入邊抄出嚟嘅。C 咧就係真斯漢博士嘅壞鬼比喻。但係嗰本咧其實嚴格嚟講咧，唔係真係釋經書嚟嘅，佢淨係針對住幾段經文解嘅。咁當然佢都嘗試做一啲釋經啦。咁但係其實佢唔係真係所謂逐節解嘅嗰種釋經書嚟嘅。咁跟住 D 咧係我將嗰段經文咧擺喺 ChatGPT 咧，然後咧我叫佢總結一句嘅解釋出嚟咧，佢總結咗出嚟嘅。嗱，所以咧嗱呢度咧就好有趣嘅應用啦。咁啊即係嗱如果你我見有好多人咧，其實咧都係 C 同 D 啦。咁我見揀 C 嘅人咧，即係基本上都係即係會比較係一個即係想睇得闊啲嘅，都唔係淨係講一個簡單表面嘅解釋啦。咁啊 D 嘅人咧，應該就係會覺得咧，佢係因為夠簡潔清晰咯。咁啊 check 所以咧我相信咧揀 D 嘅人咧其實你係可能 AI 係可以幫到你噶。嗱。其實當然啦，呢四本我冇辦法好完整咁啊，將佢成個釋經嘅脈絡或者將佢點樣去到講咧，就寫出嚟。咁但係咧，其實咧，你會見到嘅就係咧，我哋每一個人咧，我哋對於我哋邊一個嘅釋經嘅文章或者個材料，你覺得值得參考咧，都唔同㗎喎。你可能有唔同嘅原因啦，你會覺得可能有啲人覺得佢解得比較全面啲啦，有啲人咧就中意佢解得比較精要啲啦。嗱，所以其實你會唔同嘅人咧，你會有唔同嘅選擇。但係我 wonder why 咧，其實點解冇人揀 boy 咧？因為咧，其實如果 boy 咧係如果你話最正統嘅嚟講嘅話咧，其實係最正式嘅釋經書，其實係 boy。但係咧，我明白嗰個困難嘅，因為咧，其實咧，呢個咧就關少少釋經書嘅一啲本質嘅問題。因為天道注釋咧，尤其是講緊馬太福音咧，係已經係一個相對比較舊，有翻少少年代歷史嘅，就係一個釋經書嘅。咁同埋個作者都係已經係係前輩級嘅人啦，即係已經唔係現代啲。咁啊，所以如果你要一啲現代啲嘅話咧，其實就要參考其他系列嘅釋經書。咁如果喺香港有機會去基道書樓嘅話啦，即係你就會見到基道書樓咧係一定會，佢喺旺角店啦，佢近窗邊嗰度咧，就基本上全部都係啲聖經研究嘅即係書籍咧。咁有幾欄咧係成套嘅一啲注釋書嘅系列嚟嘅。咁有啲比較新嘅注釋書嘅系列咧，咁嗰啲注釋書係有啲係比較值得參考。因為佢寫得比較平民啲，亦都唔會去得好深。咁我就會對於第一個 source 咧，即係 ccbible.org 咧，係有幾大嘅保留嘅。所以咧，你問我如果你想解釋段聖經，然後你喺 ccbible.study.org 去揾到一個解釋嘅話咧，嗱，首先咧就係咧，我唔知道大家應該有唔少人有睇過呢個 ccbible.study.org 啦。咁其實佢係整合咗幾個唔同嘅材料嘅咧，即係例如丁道爾啦，咁有啲係即係佢有個叫靈裏之光，話中之光咁樣嘅嘢，跟住有啲啊就係有另一啲字面解釋，但係其實咧普遍嚟講咧，佢嘅觀解經同埋佢嘅觀念咧係一啲比較簡單同埋係比較傳統保守嘅解釋嘅。如果你想揾一啲或者叫做其實你想睇多少少唔同嘅解釋咧，係你冇乜辦法喺嗰度揾到呢個素材。同埋喺呢個網站入邊嚟講咧，尤其是佢嗰啲話中之光啊嗰啲嘅 tag 咧，其實係真係靈異解經嚟嘅。對我嚟講咧，唔係好直接說服得到，因為例如呢度咧，我 call 咗出嚟，佢呢個就係咁真係講緊處理緊猶太人全家要得救嘅問題，甚至係講緊即係佢嘅邏輯就係咁，即係其實咧都係先後次序啫，咁所以其實佢哋都係得救，咁所以其實咧佢就會認為咧就係即係31節呢個就係講緊咧其實咧即係呢啲文士法利賽人最終都得救㗎，咁我就覺得好遠咯。即係因為同嗰段經文其實本身佢真係想嗰個想講嘅嘢咧，唔係好一致。
咁淨係抽咗一兩句就諗到好多。嗱，呢啲咪就係有少少 reader response 嘅一啲嘅情況。嗱，所以其實我都會鼓勵弟兄姊妹咧用少啲嗰個網頁會比較好啲嘅。咁你去睇一啲比較好啲、優質啲嘅釋經書咧，係對大家解經有多少少幫助。咁當然我期盼有多啲資源可以免費可以出到嚟啦，以至可以揾到個好啲嘅解釋啦。咁其實釋經材料咧，其實有唔同嘅層次嘅。咁有啲咧，我哋稱之為學術專文啦，即係例如你真係想去打論文，你揾一啲論文去睇，其實唔同人對於呢一個即係經文嘅詮釋，咁學術專文係其中一個嘅一種嘅文本啦。另外一個就係釋經書啦。咁其實佢個定位咧係為教牧同埋有部分神學嘅裝備嘅信徒用嘅。釋經書，咁當然如果你話一啲比較新嘅一啲系列啦，明道社或者基道出嘅一啲研經系列，咁其實佢會講得好清楚咧。其實佢嘅定位咧係想俾，例如佢會俾平信徒睇咧，佢會再少啲用原文嘅。咁所以其實呢個係對於我哋嚟講，可能就會比較容易啲入手啦。咁但係通常嗰啲嘅版本咧，如果你要答啲比較艱深嘅問題咧，就佢哋就係有啲困難嘅。咁跟住咧就有啲查經本，即係例如我見例如圖書館都有呢啲嘅，就係一卷卷咁樣啦，即係淨係嗰一卷嘅，即係一啲查經資料咁樣啦。咁嗰啲定位咧就俾查經組長用，即係俾埋一啲問題你可以帶住個組咧去到研讀嗰段經文。咁但係咧，其實通常嗰啲查經本咧個解釋係再少啲嘅。咁佢未必可以提供到一個比較滿意嘅答案啦，同埋佢係比較即係佢好 practical 啦，因為佢要應付一個查經嘅一個鐘頭嘅時間。咁所以咧現今嚟講查經本咧就你仍然可以用嘅。咁但係如果組員問啲比較難嘅問題咧，你會見到啲查經本會比較吃力啲。咁最後就係一啲信仰反思同埋靈修書籍同埋呢個唔好講啦，網上呢個講道啦。咁當然調翻轉如果你話我去預備查經咧，我都會聽其他人講道嘅。咁但係我會認為咧，如果你真係要好好讀嗰段經文咧，信仰反思同埋靈修書籍咧，就唔應該成為一啲主要嘅參考材料嘅。就你攞去當其他嘅參考就得，但係主要嘅參考材料咧，我都係會建議用翻一啲比較有系統啲嘅釋經書或者釋經嘅材料咧，係會比較好少少。咁礙於實體資源有限啦，咁但係其實如果大家係即係可以用一啲聖經嘅軟件去買到一啲唔或者甚至你上網買一啲釋經書、釋經嘅電子書，其實係有啲比較平價啲嘅版本。咁你話有邊一類推薦啊？咁明道社嘅系列咧值得推薦嘅，但係明道社嗰個最新個系列咧就唔齊書卷嘅，所以未必卷卷書你都可以揾到明道社嘅系列咧去幫你。咁另外咧就係即係頭先講到基道嗰個系列啦，基道個系列咧應該都齊嘅。但係就佢就冇逐句逐句解嘅。咁佢就可能你如果你要逐句解，咁你就要用啲其他功夫。但係如果你話普通查經用嘅話咧，基道嗰個系列咧都應該都係夠用嘅。就係咁咯。咁所以呢啲就係我哋讀用釋經書要注意嘅地方啦。咁另外就係有一樣嘢好緊要嘅就係咧其實有啲時候咧，我哋如果冇我哋頭先講釋經學嗰種即係神學嘅思考嘅層面咧，其實我哋唔覺咧，其實我哋吸咗好多咧，其實係唔同嘅神學傳統佢點樣去解釋聖經嘅嘢。而我哋好常見就係我哋會吸咗好多咧，其實係基要派嘅解釋聖經嘅方法。咁我哋就會變相咧，我哋嘅思考都會變得相對比較基要嘅。咩叫基要？有啲 fundamentalist 咧，其實佢好保守嘅，對於某啲經文嘅處理同埋應用。咁唔係錯嘅。咁但係如果你需要一啲闊啲嘅理解嘅話咧，你就可用嗰啲嘅資料會可能會令到你有啲失望嘅。咁就唯有你要去睇多少少唔同嘅出版社啦，或者唔同嘅作者寫嘅一啲題材啦。咁嗰啲咧係會比較能夠幫助到我哋明白到一啲嘅進路嘅。咁例如我哋啱啱過身嘅李思敬牧師啦，咁其實佢都係有一個好強嘅舊約處理舊約嘅進路，佢有一啲好強嘅神學原則。咁當你睇佢啲書或者你聽佢啲講道，睇佢點樣做嗰啲釋經，其實你會感受到其實佢係有條線喺入邊。
咁你一係你可能你會好支持啊，或者你唔同意佢嘅傳統，咁你就會可能你要就需要揾其他人咧去到幫助你。咁同埋咧都要考慮大家嘅承受能力嘅。你冇分辨原文嘅能力咧，有啲嘢真係冇勉強啊。咁所以大家去睇釋經書嘅時候咧，就盡量揾一個啱自己程度嘅釋經書去用咧，咁會比較好啲嘅。咁最後就係講緊其實神學咧係作為實踐以先最重要守門員嚟嘅。我哋讀睇完段聖經，我哋去諗一啲應用或者諗佢嘅原則嘅時候咧，其實係即係幫助緊我哋去反思緊我哋自己，而唔係我哋要本聖經去肯定我哋所信嘅嘢係真。咁喺啲基要真理上面咧，教會就係需要力求一致啦。咁但係有啲同救恩冇關嘅次要議題上面咧，其實佢呢本書嘅作者即係誰叫字句使人死嘅作者咧，就話不妨維持多元同寬廣性。其實有好多嘢都係好次要嚇，即係我哋有啲時候即係小事化大嘅啫。即係但係其實佢本身唔需要係一個好主要嘅議題嚟嘅。咁同埋即係系統神學就係將佢歸納做一啲基本嘅核心啦。咁而其實咧使徒信經，正如我上次喺解答問題嘅環節，咁我都答啦。其實使徒信經係一個好重要嘅辨別嘅參考。咁所以咧，如果你話我哋點樣可以知道我哋嘅神學或者我哋嘅釋經啱唔啱咧？所以其實最終你都要翻去釋經書，去到用釋經書嘅資源去幫你做呢啲神學思考。因為你如果靠即係如果我哋唔熟啊，或者我哋唔係好確認我哋自己嘅即係所信嘅神學係，或者我哋都唔係好熟呢啲嘅語言啦，其實咧你就要透過釋經書咧作為一個 safeguard 或者叫做 gatekeeper 嘅。咁所以點解我有時如果你要自己預備查經，你最後你都需要用釋經書。其實個原因就係釋經書個神學亦都幫你本身做嘅一個守門員嘅。咁所以如果你話其實上次阿 Jo 嘅問題問得好，真係好就會係你如果你需要即係解釋嗰條聖經，你唔知啱唔啱嘅話咧，其實你揾一個比較大路啲嘅釋經書，睇下你同嗰本大路嘅釋經書嘅釋經嘅答案嘅距離係咪好遠咧？呢個會係一個幾好嘅一個參考嘅作用啦。即係我哋雖然相對實體書嘅資源就比較少啲嘅，咁但係即係我知道阿李牧師好中意買書嘅。咁如果大家係本身係即係想一啲研經嘅資料，咁其實阿李牧師都可以幫到大家。咁啊，佢應該有啲或者佢都有啲書可以俾到你幫下手。咁啊，賴若學牧師最後嘅即係 A 咧，咁佢就係寫低原則、列出細節同身體力行啦。咁我就補充少少咧，其實實踐聖經嘅教導咧，本身其實用一啲高階啲嘅講法就係倫理學嚟嘅。即係我哋有啲時候咧太快問點樣用咧，有時就會將嗰段經文直接由釋經跳咗去應用咧，就好容易變成咗律法主義，因為我哋冇咗中間個神學思考。而其實咧，我哋做任何抉擇咧，我哋唔應該淨係睇一兩段經文嘅。咁因為你可能你喺一兩段經文入邊揾到一個叫做同你處境比較有關或者叫比較 relevant 嘅一個經文啦。但係其實嗰一兩段嘅經文同成本聖經嘅脈絡究竟係咪一致咧？我哋係需要好好考慮。咁所以你問我咧？我哋應該點應用段經文咧？係要諗，唔係淨係一句經文，係幾個唔同嘅書卷或者聖經嘅一致性係咪喺度啦？所以嗰個就係神學咯，因為聖經嘅一致性就係講緊神學啊嘛。咁另外就係其實我哋用喺一個咩處境，我哋點樣描述嘅處境係好緊要嘅。我哋其實你話我應唔應該咁樣用嗰段經文咧？咁我調翻轉就要問你，你係一個乜嘢嘅處境想咁樣用呢段經文？嗰個處境係好緊要嘅。你點樣喺嗰個狀態？你係一個咩身份？你所對象係咩身份？你係一個咩環境底下？我哋如果嗰啲嘢錯判咗咧，好大機會出錯嘅。即係我哋唔同嘅人、唔同嘅狀態，我哋需要有少少微調同調節嘅。即係例如我哋唔講例如啦。即係同埋有時我哋要明白一樣嘢咧，就係我哋好想咧一啲實踐係好實體嘅、好具體嘅。咁但係其實有好多段經文，例如如果你查詩篇，你點樣具體咧？
好難具體嘅。好多時候其實係講緊你嘅心有啲咩改變咧，其實都係一種應用嚟嘅嚇。所以其實我哋讀聖經嘅過程咧，係要將我哋嘅身心靈、身心靈都有一啲改變先至係嘅。咁所以我就用咗賴約翰牧師嘅十步釋經法咧，作為一個嘅框架俾大家睇下。其實我哋嘅釋經咧，可以點樣去進深，可以更加豐富我哋咧，去到即係進入一段經文。咁又係嚟到呢個課程嘅總結啦。最後咧，其實呢話我信讀經，即係關於讀經嘅10個課題，其實係關於10個咩課題咧？其實係關於如果整體嚟講，今日嘅一個整合就係講緊一個釋經學嘅問題。其實我哋聖經嘅本質係乜嘢咧？就係其實我哋點樣理解本聖經咧，你就會點樣對待本聖經。我哋聖經係本書嚟嘅，但係亦都係神嘅話。如果係神嘅話嘅話咧，我哋就要用一個謙卑聆聽嘅心去到進入呢段經，進入聖經，進入咧去聽聖經。其實聖經係聽嘅，唔係俾你去，唔係俾我哋去即係成日走去拆骨嘅。咁當然拆骨係課，我哋可以好好咁去研究啦。咁但係我哋亦都要有一個謙卑聆聽嘅心去聽聖經佢真實嘅聲音。咁舊約係一個乜嘢嘅？即係舊約係乜嘢嚟嘅咧？咁啊舊約聖經嘅即係佢形成同埋佢所經歷嘅事情咧，係仍然歷久不衰。我哋今日有時都要進入翻猶太希伯來聖經嘅進路咧，去到進入翻舊約，我哋應該點樣睇嘅？其實李思敬牧師咧係非常非常站立喺舊約，尤其是猶太人嘅角度咧，去到睇舊約嘅經文，我哋應該點樣明白？即係呢個係即係當我哋如果要懷緬李思敬牧師嘅時候咧，其實我哋應該多讀舊約。跟住新約咧，其實咧就新約就係新約聖經當中嘅一啲嚴謹嘅判別啦。因為新約咧其實係比舊約更加唔容易嘅，就係有好多嘅書卷同埋有好多要去到判別究竟邊啲書需要成為正典。咁我哋喺中間其實會見到聖靈嘅工作嘅，因為係經過幾百年嘅千錘百煉，有好多嘅大會去到討論，亦都唔急，但係咧佢哋亦都非常之謹慎咁樣咧去將正典去訂立咗出嚟。然後第四個課題咧就關於由初期教會到和合本咧，其實歷世歷代付出呢個生命嘅代價，點樣嚟到我哋今日，我哋華人教會可以睇到中文嘅聖經。其實咧呢2、3、4堂咧係講緊一條線，就係點樣由舊約或者叫做即係聖經時代嘅一啲信仰嘅經歷去傳承去到我哋今日嘅手上。第5咧就係講，其實唯獨聖經最終係講緊聖經權威嘅問題。究竟我哋係咪真係有嗰種唯獨聖經嘅精神，去到不懈地用聖經去到自我檢視，定係我哋係維護緊唔係聖經嘅傳統，但係覺得嗰個傳統係重要過聖經嘅説話咧？咁所以其實講緊一個權威嘅問題。第6、第7同第8咧就講緊聖經神學啦，就講緊聖約啦、律法同埋天國3個嘅課題。其實就係將呢3個課題咧，我哋咧去將聖經嘅一致性咧去勾翻出嚟。所以點解叫聖經神學？係因為呢3個課題咧，其實喺成本聖經舊約到新約咧都係一致，而且係非常之好通順嘅一個主線嚟。咁第9堂就係我哋上堂講緊嘅聖經嘅無誤啦，因為有好多人就會去問，咁聖經係咪真係一個冇錯誤或者係一個即係冇矛盾嘅嘢啦？咁我哋應該點樣明白嗰啲嘅矛盾啦？咁但係我嘅取態啦，就係佢有一啲嘅矛盾，但係神仍然係會使用佢咧，使人咧明白到救恩，因為救恩咧係即係呢本聖經所講嘅救恩係真實無誤嘅。咁而今堂咧，我哋就翻到去一個最實質、最落地，我哋每一日可能要查經嘅時候，我哋要面對嘅嘢，就係我哋點樣可以將釋經嘅過程，我哋用翻一個忠於我哋嘅理性或者理性所賦予我哋嘅工具，我哋可以好好咁樣去解釋一段嘅經文。讀經咧，最終係要讓神嘅話重新發光，呢個係我好相信嘅嘢。正如我頭先去解嗰2段經文嘅時候，我唔知道大家有冇一種感覺，其實原來我真係正確地解釋嗰段經文咧，我真係可以領受到一啲嘢，我真係可以明白到，原來神嘅心意係咁樣。呢個係我好深信嘅過程啦。我亦都係覺得我喺無數次我喺查經讀神學嘅過程當中，我就係咁樣俾唔同嘅人嘅釋經咧，去到俾我有新嘅亮光，以致我個信仰可以被建立。我好深信咧呢一樣嘢咧係我哋每一個人都需要。我亦都好深信咧呢個係教會嘅基本責任嚟嘅。
對我嚟講有好多或許可能喺大家眼中好重要嘅所謂牧者嘅工作，喺我眼中其實唔係好重要。我好強調咧，傳道人係要將人去帶去神面前，而將人帶到去神面前最直接嘅方法就係透過聖經嘅話語，神嘅話，讓神佢自己親自透過我去話語去呼喚人去跟從佢。所以點解我將呢一個題目叫做我信讀經，係因為呢個係信心嘅過程。當我哋講緊我哋現代人好多時候講信仰，我哋成日話啊，我哋成日唔係好夠信去上帝。係因為我哋冇認真去進入到神嘅話語嘅入邊咧，去讓神嘅説話去更新改變我哋。我哋冇信讀經嘅，其實我哋讀經嘅時候，我哋捧住本書，我哋唔信佢嘅。但係我好深信咧，如果我信讀經嘅話咧，我就可以讀到上帝想我哋讀嘅説話。所以呢個就係今一季嘅課程嘅一個總結。好盼望咧，大家喺10個課題嘅入邊咧，誒、或許未必係一個係好扼要啦，但係未必係一個好詳細嘅解讀。但係希望咧可以俾大家知多少少。哦，原來聖經係有呢啲嘅課題，原來聖經係咁樣嚟嘅，原來聖經係有啲咁樣一致嘅解釋嘅，係幫助緊我哋咧更加明白神嘅旨意。讓到我哋咧呢個世代係越嚟越少人去講閱讀噶啦。但係我仍然深信咧，讀聖經係我哋一個好重要、好重要建立我哋生命嘅嘢。所以希望大家透過呢個十堂咧，可以有一啲更新改變。就喺度完啦，咁我哋喺度祈禱結束啦。天父，我哋將呢十堂咧係作為一個祭去獻呈。主要我哋知道咧，其實呢10個課題咧，冇辦法去到總括晒主你話語當中嘅嗰種豐富。但係孩子嘗試用呢10個課題去讓到我哋用唔同嘅角度去到明白呢本書嘅出處。主你話語嘅傳承嘅過程有幾多人嘅努力，有幾多上帝嘅工作，亦都我哋喺中間我哋感受得到，原來有一啲嘅課題，我哋讀經嘅過程，我哋實在太過忽略。上帝求你嘅話語親自同我哋講說話，讓我哋有個謙卑嘅心承載你嘅話語，讓到你去喚起我哋對神話語嘅嗰一份認真。正如我哋有好多先賢先哲，其實佢花上咗一生嘅功夫，就係為着要將神嘅話語可以解釋得清楚，讓到後人可以透過上帝嘅話語真正明白神嘅心意，能夠真正用正確嘅方法去讀懂神嘅話語。求上帝你就係咁樣去祝福，去賜福俾我哋每一個學員。我哋聽嘅時候，我哋見到神你點樣去到改變我哋嘅生命，亦都幫助我哋去經歷呢一切嘅即係呢個學習嘅過程。縱然可能我哋即刻未必有好大嘅改變，但我哋深信咧，神你聖靈嘅同在係會時常咧去幫助我哋去更新改變我哋。求主你就係咁樣去到恩待垂聽我哋祈禱。以上祈禱交託奉主耶穌基督名字。啊！係多謝傳道，係。